我同你哋講一兩句啦，好嘛？啊，前幾日咧，全國政協常委會舉行會議啦，我好高興被珍寶為全國政協委員。關於我珍寶為全國政協委員呢件事咧，啊，中央有關部門係事先同我商量過嘅。啊，我今日到北京啊。咁就會出席聽日嘅全國政協會議啊，同埋3月5日嘅全國人大嘅開幕式啊。我知道你哋關心嘅問題好多，我喺適當嘅時候會同你哋作出交代嘅。多謝各位，多謝各位。阿董生，你唔回應。就香港政制問題，to hold a referendum on the electoral arrangements for 2024常委會所作出嘅決定，基本法寫得好清楚噶啦。大家好，都扮演一個非常重要嘅角色，常任秘書長同公務員隊伍。Hai Kong, Hong Kong as a whole. The new team also clearly reflects my. 本人董建华，经此宣誓，本人就任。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。